各位世界朋友，我係杜森，今日就係2026年5月20日。今日咧，我哋有客自遠方來。今日我哋真係港澳一家親喎，係嘛？冇錯冇錯。陳健良師弟，你爸爸係陳老師，我叫師伯。我嘅師妹杜漢章就叫師叔，咁你又叫佢做師兄，我係叫你做師弟。咁呢個咧，你嘅孔教練。就係我哋武術咧，就孔上我，佢個歌唱演藝咧就孔武傳，係啦。不如黎振華，你正式代表我哋啊，梁華師叔，你嘅師侄咯，係嘛？你陳明彪咧係你師傅，又係你個舅公喎，係嘛？哎呀，真係好嘢你真係。梁偉文，你係杜漢章個徒孫，咁你個師傅就陳明啦，沙田咧就響當當嘅，係咪啊？係啦。咁啊講我同你有咩關係先？你係個師伯咯。係你仲有咧？啊？學院咧？學院就係我院長啊。係啦，好啦。85年跟係院長。哎呀！佢啊，佢成功啦，打出身嘅，學業成功，事業成功，家庭幸福啊！梁偉文，即係梁文啦。好，咦，澳門呢個咧，我哋梁偉呢支係嘅，非常緊要啊！我哋澳門係梁偉洪聖館，冇錯冇錯。光鳥紅個紅係洪聖館，即係我哋方玉書系嘅洪聖蔡李佛，冇錯，一個支流係咪啊？係，冇錯冇錯，係啦。你係叫做梁超陽，我係叫你做侄孫。你嘅師傅咧就楊有成啦，係嘛？係我嘅師侄啦。係啦，我哋叫你師伯㗎真係。真係我哋同阿陳健文師弟咧呢兩個老嘢啦，揸緊嘅梁鳳儀。係好。佢就杜漢章徒弟嚟嘅。係好。係嘛？嗱，所以你第日睇清楚啦，排得好清楚阿明陽。冇錯啦，我仔啊，傳統武術嚟嘅。我仔喎。都係杜漢章徒弟嚟喎，個孫就我徒弟，真奇怪嘅係嘛？所以好多人就真係唔清楚。你清楚啦，你應該佢係杜漢章徒弟，佢做梁國華嗰期嘅，杜兆津佢爺爺嘅，我孫就係啦，個杜係我嘅，你就睇啊，你睇清楚啦。所以而家呢個系統咧就係歷史性嘅，冇錯啦，係冇得改變嘅，啱唔啱啊？咁你老豆陳朗係我師伯，我先父杜漢章，但係你叫師叔，啱唔啱啊？你又一門三傑喎，陳健文、陳少芳、陳玉珍，犀利啊！咗你5傑喎你。喺度發現香港廠仲大嗰啲，我哋澳門嗰啲即係同門咁親切，講幾句説話咧，你係咪？歡迎佢哋，今日歡迎佢哋，好開心。係啦，大家都好開心啊！多啲坐埋，多啲聯絡，即係聯絡下，講下嗰啲有關武林嘅嘢，我哋嘅成全嘅系統要。嘿，好啊，呢個嘢，好，你入鏡先。好。你都要同大家講翻幾句説話啦嗱。大家身體健康啊！係啦。好，身體健康，好。係啦，嗱，我而家做個鏡題得啦。楊有成師侄，你好。係呢個侄孫巴閉啦，係。楊有成嘅徒弟叫做梁超陽，咦呢個梁雲啦，陳明徒弟犀利啦，亦都係可以講學院嘅學生，係嘛？係啊。跟住黎振華嘅師侄係陳定彪咧，我同佢係相當好親切㗎嚇，你就咁點解我叫佢名咧？因為我哋真係兄弟嘛，係嘛？好啊，好上華教練啊，你今晚啲武術界啊，你睇住你。龍精虎猛喎，係嘛？你啱啱咧，喂，星期嗰晚你請佢飲啲好賞面喎，我同你上台啊，我做唱你做打喎，係咪啊？好，我哋向世界人士祝福，祝各位世界人士各位平安嚇，即係等個世界人士恭喜佢先嚇，全世界朋友，杜森祝賀你大家身體健康，家庭幸福，從心所願。發展武運亨通，好武術嘅武 ，OK。